大家好，我係卡文。今日我幫爸爸做 marketing，佢話如果有餐廳就叻，就會帶我直接嚟。呢度就係餐廳啦。呢度係跑車餐廳，所以有跑車凳同埋餐廳燈。當然仲有餐廳台。呢度有爸爸被訪問嘅報紙，喺電視可以睇到爸爸被訪問嘅片段。呢度仲有紅綠燈同上面汽車模型。好多明星嚟過我哋餐廳同爸爸影相。其實爸爸係做汽車外賣，所以有啲汽車廣告會喺度。門口有幅壁畫，嗰個就係我嚟㗎啦。呢兩個就係我哥哥，呢個就係我窩 B 女啦。我哋餐廳對面係陣田書室，有150年歷史㗎，大家都可以嚟參觀㗎。陣田書室隔離係傾市軒，大家都可以過嚟參觀。餐廳後邊就有停車場，呢度啲黃色做開嚟泊車㗎啦。呢度就係爸爸室內車場，睇呢度幾大。呢度呢啲麥納倫同後邊部林寶堅尼都係賣㗎。呢度呢啲 JDM 全部都係賣㗎，我哋有好多㗎。呢度就係爸爸張寫字台，佢好似同客人傾緊電話。呢度就係爸爸嘅舊車場，爸爸好中意舊車，呢度飛躍同呢度 mini 都係佢㗎。呢度係爸爸嘅 office，呢度有好多佢啲相㗎。爸爸喺後邊同緊客講電話，但係唔使理佢。呢度係爸爸嘅車庫，佢真係好中意車㗎。爹哋收埋咗好多車，咩車都有㗎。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啊！大家記得 like 啊！